大家好，歡迎大家嚟到文馬奔騰自行送溫暖2026春節慈善義賣嘅環節。我係 Evelyn， 服務咗自行基金會咧19年啦。佢係文井，鼎鼎大名嘅文井，咁佢咧已經服務咗幫自行做咗19年嘅義工啦，亦都係。大家好，咁啊非常之榮幸啊！今日咧好開心同 Evelyn 咧去介紹好多精彩嘅內容俾大家啦。咁啊，率先送俾大家第一個嘅好消息咧，就係話嗱，就農曆新年啊嘛，咁大家都想係食開年飯、團年飯啦。咁我哋點樣可以係即係幫到自行咧？咁就係幸運海鮮酒家咧就贊助咗咧好多唔同嘅開年嘅年糕啦、開年飯啦，大家可以網上訂購。咁只要去到咧 www.chihancanada.org 咧就可以去訂購啦。咁而且咧買咗之後就去幸運海鮮酒家嗰度 pick up 啦。亦都好多謝佢哋咧咁善心一路支持自行。其實2024年嘅時候咧已經用同樣方法支持我哋啦。咁但係咧，更加呢個好消息就係海外嘅朋友，如果你唔係身處溫哥華，但係都好想將你份善心送出，同時咧去即係應下節嘅話咧，亦都可以訂購完之後，俾你溫哥華嘅親戚朋友咧去享受嘅喎。咁呢個係都係一個好嘅方法嚟嘅，係可以做到嘅。好，咁介紹下咧呢個幸運咧有咩年糕可以義賣啦？香文呢個係呢個咧就係咪白糖糕啊？係啦，目測就係白糖糕冇錯年糕。咁啊加個紅色咧就紅運當頭嘅紅棗。咁呢個咧就係步步高升啊！年糕最傳統嘅年糕啊！咁啊，如果想升官發財咧，就係要買呢個嚟食啦。犀利啊！好，咁跟住咧就呢啲盒咧就見到有一啲嘅乾瑤柱喺度喎，哇，好足料喎！應該係蘿蔔糕啊，我相信。係，可能係蘿蔔糕。係冇錯，認嘅啫，但係唔緊要，大家可以上去3W.chihancanada.org 咧，就可以揾到 detail 嘅係咩年糕啊嗰啲咁樣。係啦，總共咧就係一套4款啦，應該咁講。係啦，冇錯。咁大家冇錯過啦，好事開4啦。係啦，咁咧就係除咗幸運方面咧有年糕俾我哋自行基金會攞嚟做義賣咧，仲有團年飯、開年飯。團年飯、開年飯咧有4人餐、6人餐、10人餐啦，咁一家和氣一齊嚟食飯，有齋同埋係唔齋嘅。咁最緊要咧，大家訂購之後咧就要打電話，無論你係年糕咧或者係團年飯、年夜飯咧，都要去打電話去幸運去 pick up。你知啦，佢好多人噶嘛，冇錯。咁咧就係去打電話去 pick up，去早啲話俾佢哋聽。咁啊，幸運嘅電話咧就係604-278-6331嘅，咁就穩陣啦 ，make sure 一定有位啦。咪有時佢哋有社團嘅宴會啊咁樣個未必咧就可以 entertain 到你哋嘅。好啦，咁同一時間咧，我哋又講下另外一啲嘅推廣或者一啲嘅好嘅善事方法啦。咁就係我哋今年喺 Aberdeen Centre 時代坊嘅春節假期舉辦嘅年宵市場咧，亦都有我哋自行嘅攤位嘅喎。咁就會咧喺2樓嘅 Booth Number 50號攤位。咁啊，通常咧都會見到 Evelyn 喺度㗎啦嚇。咁啊，2月6號，我日日喺度打等㗎。2月6號至到2月17號咧就可以揾到佢啦。咁同埋咧，我哋會率先同大家咧介紹下我哋嘅 sponsor 就係李錦記送出嘅產品嘅。係啦，除咗李錦記啦，同埋有手工嘅一啲環保番梘之外咧，蠟燭之外咧，我哋仲有促前一丁，大家都好熟悉嘅促前一丁。咁咧味道亦都有好多喎，除咗呢個傳統味道，你中唔中意傳統味道？我中意啊，傳統最好啦。咁咧我咧就最中意呢個係黑蒜油係咪？呢個睇個樣就已經知道係啦，黑蒜油豬骨味。我好中意食呢個嘅，一日3餐都係促前一丁嘅。OK。咁咧大家咧一定咧到時咧要過嚟睇下呢個自行基金會嘅攤位。咁大家咧行年宵咧，你知行下空氣你知年宵啊好多人去行啊嘛。咁咧就係又熱咧又口渴咧，最緊要咧嚟到我哋呢個嘅攤位，就係2樓時代坊2樓咧去買呢個椰子水嘅。呢個椰子水係純天然嘅椰子水，咁樣咧就可以幫下自行基金會，因為我哋每一年咧就 Covid 之前每一年咧就係去到年30晚，你知又有電台嘅節目之後咧，啲人咧行完一輪咧，咁就係 food court 就閂咗門啦，又口渴啦，咁想買啲嘢飲咧，
就自行個攤位咧就有嘢飲咧，就係最旺噶啦。啱啱一行到49之後咧，第50就買嘢咁就冇錯啦。好，咁啊，其實咧都講多少少關於自行基金會啦。咁其實1998年成立以嚟咧，致力都係去支持扶持一啲受愛滋病影響嘅遺孤啊、兒童啊咁樣嘅，亦都後嚟咧都更加會去幫一啲面臨歧視同埋困境嘅學生。咁咧，我哋咧一路以教育為根基，喺中國各地咧已經資助咗超過咧4萬名嘅受助人咯。咁而且為佢哋提供咧係好廣闊嘅服務，包括咧係教育啊、醫療啊、生活啊同埋咧心理支持。咁亦都陪伴佢哋改寫人生咧，睇見佢哋成長咧有好多好嘅成績啦。咁亦都咧去回饋翻社會，回饋翻俾自行。咁自行基金會咧成立於1998年啦，係香港註冊嘅慈善機構，亦都係中國註冊為境外非政府組織嘅。咁啊，自從疫情之後咧，其實自行嘅籌款咧就係非常之困難嘅。咁咧，我哋咧縱使係唔夠經費咧，亦都要繼續完成手頭上資助嘅學生嘅生活費啦，同埋學費等等，仲唔可以咧話俾孤兒同埋困境學生聽，Hello 小朋友，我哋依家籌唔夠錢啊，你可唔可以今年唔讀書先啊？所以喺呢個銀幕上面善心嘅你哋咧，最緊要睇到呢個節目咧，即刻上去加拿大自行基金會嘅官網去捐贈。只要你係20蚊以上咧，就係可以即刻出到咧加拿大 CRA 嘅退稅收據。麻煩你哋大家咧 scan 咗呢個嘅 QR code 咧，上去捐贈啦。其實自行基金會咧有2個嘅計劃咧，大家可以認識下。第一個咧就叫做海星計劃，係由2002年開始嘅，主要係幫一啲因為愛滋病影響嘅家庭嘅兒童咧，去提供教育資助㗎。呢個計劃咧，大多數嘅兒童咧都係冇感染到愛滋病毒嘅，但係佢哋咧因為係嚟自一個愛滋病嘅家庭而遭受到歧視。咁而資助呢啲學生嘅範圍咧係包括由初中去到研究生嘅喎。咁截至2024年底咧，我哋已經超過資助咗37000名嘅兒童啦，喺呢個計劃裏面。而另一個計劃咧就叫做海馬計劃。呢個計劃咧就2018年開始，係為咗啲冇愛滋病家庭兒童而提供教育資助。佢哋嘅需要咧都好多嘅喎，因為呢啲小朋友咧佢哋可能仍然因為家庭嘅背景啊，或者家庭成員患病咧而受到其他經濟嘅困擾，更加咧遭到歧視添。咁資助嘅學生咧涵括亦都係初中至到研究生啦。截至2024年咧，海馬計劃亦都另外咧係支援咗3000名嘅兒童喺個計劃裏面㗎。咁啊，自行基金會咧頭先講過，除咗係疫情之後，即係我哋籌款咧就非常之困難咧，但係喺中國西南區嘅資助嘅工作咧，我哋亦都備受挑戰嘅。因為自行基金會喺2007年咧就正式走向中國西南區去啟動呢個嘅教育助學嘅計劃。咁啊，地方覆蓋咧有雲南啦、廣西啦、四川啦同埋貴州4個省份。至到目前為止咧，我哋響呢4個省份咧累積咧已經資助咗小朋友咧就超過5700名嘅5700名。咁中國西南區大家都知道多山啦、路途崎嶇啦，受資助嘅學生嘅家庭咧亦都分散嘅。交通咧亦都非常之唔方便，所以我都好感恩、好讚歎自行基金會嘅前線嘅工作人員，因為咧佢每一次做家訪咧，通常咧要轉好多次嘅公共嘅車輛啦，每日咧可能攀山涉水啊，咁只可以去到2個家庭裏邊去做家訪嘅。我分別響2023、24、25。連續三年咧，我都去到中國西南區裏邊去探訪，亦都深深感受到，亦都好多謝自行前線嘅工作人員嘅，因為咧嗰啲路途咧真係遙遠，同埋咧海拔又高，就係花咗好多時間去家訪，而大部分資助學生嘅家長咧，佢嘅文化程度咧係有限，所以我哋同佢溝通起嚟咧係非常之有耐心。同埋咧，好多都係少數民族嘅，咁佢哋講嘅 language 同我哋唔同啦，溝通上面咧係有困難，所以好多時如果我去家訪嘅話咧，都會帶埋翻譯咧就一齊去嘅。Hello， 大家好，我係 Tony Ma，係加拿大自行基金會嘅籌委會主席。咁我喺馬年來臨之前咧，
我想話祝大家馬年龍馬精神，馬年呢個行大運，又健康快樂。咁希望大家趁放假有時間嘅諗一諗，睇下幫唔幫到志行基金會俾少少錢幫助下啲細路哥，好嗎？多謝大家 ，thank you。好，繼續呢部分呢，開始之前又再同大家講講啦。眼前見到哇，4盒咁精美、唔同款式、唔同味道嘅年糕，亦都咧係嚟自我哋嘅其中一個贊助，就係幸運海鮮酒家啦。咁大家都想趁呢個新年呢，即係幫屋企揀啲好嘅食物啦，又或者咧可能你身處海外，想溫哥朋友都享受到正嘅年糕或者開年飯嘅話咧，就要快啲去 www.chihancanada.org 咧就去落訂咯。係啦，咁我頭先都提過咧，我自己本人咧分別響2023、24、25去到雲南、廣西、四川呢啲咁嘅省份去做家訪，咁樣我自己嘅親身感受咧就係哇，路途遙遠，你想減肥咧就啱啦。咁啊，海拔又高。曾經有一次家訪咧，我好似都同你分享過，去到一個山頂上面嘅屋企人去家訪，我哋成天人咧就花咗2個半鐘頭上山啦，落山咧亦都係用咗2個半鐘頭，咁先至爬到去山頂上面咧去家訪一個屋企嘅。通常喺山上面嘅家庭咧，佢哋嘅生活都係非常之貧困，甚至乎有啲人咧一世人冇食過白米飯，因為喺山頂上面係種唔到白米飯嘅。所以今年咧，志行基金會咧喺3月28號溫哥華每年舉辦嘅素宴咧，我哋特登咧為咗大山困境嘅學生咧去籌募經費，等呢班咧大山嘅細蚊仔咧可以繼續返學啦，同埋生活落去，用自己嘅知識咧去改變自己嘅命運。咁依家睇一睇我2024年去到四川家訪一個家庭嘅情況。喺中國西南地區做家訪，比起中國華中地帶做家訪係辛苦好多嘅。一個家庭離開另一個家庭好遠，有時要跨過另一個山。四川通江縣楊會長帶住拍攝義工、志行前線人員，手上仲拎住油同埋米，大家花咗40分鐘，終於行到小盧嘅屋企。佢屋企喺山頂上面，由於江東縣天氣比較多雨，前一晚啱啱落咗一場雨，而地下係泥土地，每行一步泥土就黐住腳底，因此雙腳每行一步就重咗一步。小盧屋企雖然係2層嘅磚屋，但係因為日久失修而破爛不堪。好彩屋門口風景有山有水。小盧係志行資助嘅學生，屬於海馬，即係屋企貧困、受疾病歧視嘅家庭。小盧嘅爺爺嫲嫲年紀大，身體差，而父親身體亦唔好，但係冇辦法都要去耕田。小盧嘅媽媽雙目失明，自己照顧唔到自己。小盧妹妹有重度抑鬱症，曾經係志行資助嘅學生，但係而家已經停學2年，喺屋企裏面治療緊。妹妹經常有自殘嘅現象。小盧爸爸話俾義工知，每當佢去耕田，就將媽媽同妹妹綁起嚟，唔放心佢哋2母女喺屋企，怕有意外發生。爸爸展示妹妹而家食緊嘅抗抑鬱藥。今日嘅精神唔錯，所以佢自己去咗山上玩。義工環顧一周呢間屋，覺得好無奈，唯獨見到牆上貼滿晒小盧嘅獎狀，心情先係好少少。佢亦希望妹妹早日康復，重返校園讀書。傾下傾下，義工就要離開盧家啦。見到屋嘅門口都種咗唔少農作物，總算可以自給自足。志行義工繼續喺四川通江縣另一個典型嘅海馬家庭探訪。海馬即係受歧視、殘疾、困境影響嘅家庭。沿途山路多，又彎又窄，一個唔小心就會跌落萬丈深淵。行咗大約1小時半就到咗董家。義工見到董爸爸嘅外套唔係攞嚟着，而係披住件衫。一問之下，因為年輕嘅時候出去打工，唔小心喺工廠工作嘅時候意外斷臂，工廠亦都冇作出合理嘅賠償，於是返到村莊耕田。日子一年一年咁過去，董爸爸因為屋企窮，
而自己斷臂，一路娶唔到妻子。於是經媒人介紹咗一位年紀大又有智商問題嘅女子做妻子。當佢精神病發作嘅時候，唔單止照顧唔到自己同屋企人，仲會離家出走。有時董爸爸只好將媽媽用繩綁起嚟。雖然係咁，董媽媽幫董家生咗4個女，二女、三女、細女都係自行資助嘅學生。二女讀高中，三女讀初中，細女讀緊小學。3個女成績都好好，亦都有參加過自行舉辦嘅夏令營。唯獨大女一出世就好似媽媽咁，先天智力上障礙，加上右手殘疾，小學未畢業就已經停學啦。由於二女、三女、細女要返學都唔喺屋企，只有大女喺屋企。大女展示咗佢嘅右手俾義工睇，右手殘疾反唔到轉。雖然係咁，佢拎咗自己寫嘅文章俾義工睇。佢話俾義工知好想畫畫同埋返學，可惜當地冇特殊學校。義工聽到之後好心酸，於是去城鎮買咗一啲畫冊、畫筆送俾佢，希望大女平日喺屋企有啲嘢做下。義工心痛大女本身殘疾，平日由邊個嚟照顧呢？董爸爸話自從2023年佢媽媽食道癌去世，屋企更加冇人打理啦。佢自己亦都唔可以去耕田，妻子同大女佢自己都唔方便照顧，有時只係靠鄰居照顧。好在其他3個女嘅讀書費同生活費有自行資助，如果唔係日子都唔知點過啦。義工環顧董爸爸嘅屋企好殘舊，但係根據楊會長講，以前嘅屋已經倒塌啦，而家係好心人將呢間屋借俾佢哋住。每年過春節之前呢，中國人都想知道自己來年嘅運程、國家運程等等，希望未來一年呢可以安居樂業。2024年呢正式咧就入咗九子離火運，究竟九子離火運對大家有咩影響呢？所以今日咧呢個環節，我哋好開心咁樣邀請到響五行屬數非常之有研究嘅 Rudy 同大家介紹下。Rudy 好開心咧，你接受我哋嘅訪問。咁今年係馬年啦，咁係赤馬刑丙午係點樣一個佈局咧？可唔可以同大家介紹下咧？好多謝你俾個機會同大家一齊研究，到底係赤馬刑丙午係乜咧？就係根據八字嗰個流年，今年流年咧就係丙午年，庚寅月，己酉日，然後咧就係丙寅時。咁呢個係到底代表乜咧？己就係土，跟住咧就木火就好多，但係咧一滴水都冇。咁從八字嚟講咧，傳統嘅命理咧，土就生金，亦都係咧兩個人同埋木咧，人咧就克土嘅，土另外又生金咧，變咗個土就好弱啦。好彩佢有火去生土，咁啊總之個大嘅局勢咧就係己土係虛弱失時，丙寅咧就疊見早旱春旱咧就土虛，最弊就係滴水全無，財星獨欠。另外丙火咧助印將星三臨，變咗咧劍氣沖牛斗，即係話呢個格局咧係好多嘢要鬥爭。氣象嚟講就係日麗中天，對外就要剛強。將星介印咧就閃閃金風顯剛毅，即係亦都會好守住自己嘅底線。國際上就係言行磊落，雷火煉真金，嚴防電子貨幣會咧煙消雲散了無蹤，即係咧突然間唔見咗。經濟嚟講，中國嘅日能、風轉同埋水動咧係供電源，電信科創咧振商貿呢個係主要嘅得益。今年南海漁場咧養殖就展新游會發展養殖漁業，美歐就圍堵，外貿咧就難暢，外資咧會擠提陷咗金融，但係中國會回槍反擊就全實體，即係話咧環宇經濟咧會臨崩潰嘅危機。
國庫充足咧，就可以咧獨善求自保。咁詳細睇下啦喎，民生錢，己土失陷，房產虛，農田咧就會枯，谷糧就會失收，畜狼果足，旅遊就不振，消費收縮，房內捲。病痛災難咧就炎烈日啦，就防咗春旱，村流就確固疏渠道，物燥就風高，嚴防火，氣躁心狂，傷脾腎，即係好多時咧啲人癲起上嚟會打人啊，傷人。至於港澳台東岸南海明燈耀，即係台灣同埋南中國海，南通西暢，商貿地利宜，主要都係東南亞啲國家同佢貿易咧好暢通。電信、機動科技咧，能源創新油。總論國際就陷困境，經濟貿易好會容易斷鏈嘅，根基深耕賴基層，煙風就飄忽各求自保，金風閃閃紅爐煉。詳細睇下就係咧，春天奔波反覆，尤其是壬辰月，即係 April 夏，浪捲田園。本來冇水，有水係好嘅，但係呢個水又太多，咁變咗咧，突然間又會太多水手浸。但係淘沙就見金，即係咧礦物咧嗰處應該有嘢睇。外幣就對沖，加密貨幣咧如夢虛，要危險啦呢個。至於夏天咧就兇險，突變防亂。6月、5月咧都係有問題，尤其是甲5年6月，烈火熔金，風火衝雲上，土焦水竭，糧草斷，都係講錢。咁到咗7月啦，就月庚就合金，貿易開始暢通啲，就可以咧疏減嗰個困擾。到咗秋天啦，食印攻身，就係自力要更生。咁但係到咗戌月，即係等於 October 咧，壬午戌就合火局，美債咧好可能會失陷，國際嘅信貸會排山倒海，咁樣咧實利。國庫金備振民心，國家要開國庫去救嗰個經濟。至於冬天咧，天災就傷民，外資就損財。咁大致上咧就已經係冬天可以休養生息，但係大家都要小心，又有山冧水災。咁大致上就係咧丙午年赤馬嘅推算。當然呢啲係茶餘飯後嘩眾取寵嘅啫。世事變幻本無常，居往未必之來。咁大家咧係千祈唔好執着以為一定係咁發生。多謝各位。嗱，Ruby， 我知道咧，如果今年係火年啦，如果一個人火太旺嘅話咧，用咩方法去避咧？如果火太旺咧，就唔好着紅色嘅衫啦，即係盡量少啲。另外就多啲向北嘅發展咁啦，或者係着黑色啲衫啊，咁亦都係咧避開去開廚房啊，樣樣嘢就即係唔好入廚房，冇煮飯，因為咧煮飯咧就尤其是明火嗰啲屋企咧就唔好煮飯啦，係咪咁啊？咁啊出去食嘢啦，幫襯下啲食肆啦，即係刺激呢個溫哥華本地嘅消費。係。明白，好。咁呢一 part 咧就傾到呢度，我哋下一 part 再傾過啊。好，多謝你。大家好，我是知行基金會的朱迪。2026年，知行基金會也即將迎來28週年。這28年來，我們持續性的、全方位的陪伴和助力超過了4萬名困境學生的成長。
由衷的感谢加拿大知行基金会的长期信任与资助，更是感谢加拿大知行基金会背後的每一位捐贈人、每一位支持者和每一位義工的愛心奉獻。值此2026丙午馬年到來之際，我謹代表知行基金會資助的孩子們以及知行基金會的員工們，向大家致以最誠摯的祝福，祝大家新年快樂，馬年吉祥，謝謝。自行基金會咁多年呢，我哋好感恩響溫哥華咧有大家嘅支持。好似我身邊 Alan 咁啦，響佢以前間公司咧已經係支持緊自行基金會噶啦。Alan 可唔可以介紹下你依家公司咧係有啲咩嘅生意嘅操作咧？係啦，咁我同阿 Evelyn 識咗好多年噶啦。咁我不嬲對阿Evelyn 做呢個慈善嘅工作，尤其是自行基金裏面做嘅工作咧，我係覺得非常之敬佩同埋非常之呢個支持嘅。咁我而家喺公司咧叫做富裕國際有限公司，咁喺溫哥華已經大約超過41年㗎啦。咁主要咧就係供應呢個係優質啦、呢個安全啦、方便同埋持續發展嘅一般海鮮同埋個食品。咁我哋供應咗一個範圍咧，包括係全國嘅餐館同埋呢個超級市場嘅。咁經過咁多年咧，我哋發展其實都唔單止係呢個冰貨啦，我哋做呢個好似高級嘅日本和牛啦，譬如日本嘅米啦，同埋日本嘅超過300年歷史嘅醬油啦，咁仲有魚子醬等。我哋目的就係想更多嘅加拿大消費者得多啲嘅即係享受啦，同埋係希望個人都可以對呢啲產品都可以係應付得嚟，同埋可以可以佢自己可以買到呢啲咁靚嘅產品嘅。咁我哋每年都係覺得取啲社會用啲社會係我哋公司裏面一個主要一個嘅理念嚟嘅。咁對於支持，譬如話好似 Evelyn 佢嘅工作咧，持續發展嘅慈善工作，我哋都係非常支持嘅。我哋自行基金會喺 Covid 之前，你都知道啦，同你合作過，每年咧都係喺阿伯丁時代坊年宵花市裏邊咧有一個攤位嘅。咁今年咧係我哋 Covid 之後咧第一次再次有攤位喺度。咁時間方面咧就係2月6號至到17號喺時代坊嘅2樓，嗰個 booth 嘅 number 咧係50號嘅。我想問下 Alan， 你今年有啲咩產品咧係拎出嚟俾自行做義賣咧？今年我哋因為覺得我哋嘅產品主要以前嘅產品都係一啲比較冰貨同比較難處理嘅，因為我試過有一次你見到我嘅冰箱咁都難處理。今日我哋就只係 suggest 一啲嘅乾貨啦，例如我哋先頭講嘅333年歷史嘅日本醬油，咁佢主要咧係呢個冇改變基因嘅黃豆啦，就冇呢個添加劑啦，同埋咧就係非常之係呢個合呢個各種用途嘅，譬如除咗我壽司啊、壽司啊、魚生啊、蒸魚油得，蒸又得啊，或者煮餸都得嘅嚇。咁就非常之好味嘅，咁我覺得可以俾嗰啲朋友去試下啦。第二就係日本嘅大米啦，呢個係由呢個新潟縣亦都喺個日本非常之出名嘅種出產呢個稻米嘅一個地方嚟嘅。咁大家知道咧，日本而家嘅米都非常之貴嘅。係咁我呢米其實咧，除咗壽司，我哋可以做其他嘅用法嘅，譬如好似煮下蓋飯啦、煲下粥啊，或者其他嘅炒飯都得嘅。咁希望大家有機會可以咧就盡量可以即係支持自行可以買多啲呢啲嘅優質嘅產品，自己可以翻去食價又好，或者自己用嚟做善事又好，我覺得非常之係好嘅，係咯。咁大家咧記得咧2月6號至到2月17號呢個期間咧，去到 Aberdeen Centre 時代坊2樓咧，去揾個 booth number 咧係50號，有自行基金會嘅 logo 嗰度咧，去支持我哋今次咧係 Covid 之後第一次重現江湖嘅一個義賣。Thank you。恭喜發財，恭喜發財！今年係農曆嘅馬年，祝各位龍馬精神，身體健康，事事如意。好多謝各位時時嚟參與我哋自行基金會嘅籌款活動，支持我哋，等我哋可以有能力繼續返中國國內幫到啲不幸嘅兒童，俾到佢哋有受教育嘅機會，或者可以去到啲技能訓練班，學到嘢一技之長，令到佢哋可以改善自己嘅生活，得到美好嘅人生。
呢啲全部都係因為各位善長你哋成日對我哋嘅支持同埋鼓勵，希望今年同埋以後你哋都一路順風順水，咁咧就賺到盆滿缽滿。但係咧就最重要係要鼎力支持，繼續慷慨解囊，等我哋可以喺中國繼續幫多啲小朋友。多謝你哋，再喺度祝你哋大家新年快樂，身體健康。嗱，今日咧又好開心咧嚟到呢一 part 咧，又同阿 Rudy 傾下偈。咁啊，中國人嚟講咧，就好多人啊搬屋啊、做生意啊、開張啊，甚至乎可能出行啊，都會睇咗通勝先去行動嘅。咁我知道咧，通勝呢樣嘢咧對中國人嘅重要性，可唔可以去介紹下通勝點解係對大家咁重要？睇完通勝去行動咧，點解係會穩陣啲咧？係，好多謝呢個咧，就係春牛睇更期，春通勝擇吉，就係代表以前嘅社會老人家好注重呢啲嘅。好似迎春接福報更期，最緊要個通勝就係話咧，講俾啲農民聽幾時去開耕啦。咁嗰個春牛，如果係響左邊嘅咧，就係羊年；響右邊嘅咧，就響就係陰年。所以咧，男左女右嘅思想就響呢處表現到。立春就送寒，以前即係清朝以前啦，同埋民初以前啦。就係咧，先設春牛同埋芒神響東邊嘅郊區，牛頭咧就向東嘅。然後咧，早立春一日，府州縣官咧就打鼓吹象儀隊去迎春，先拜祭咗芒神，同埋迎接春牛同埋芒神翻去衙門，放喺衙門嘅門入頭。立春日啦，就用彩掌鞭春牛，即係話春牛出土要耕田啦，亦都代表送寒氣迎春之意。所以迎春接福咧，原來係有咁嘅意象喺處嘅。咁我哋睇下啦。嗱，每本通勝第一頁咧，梗係有隻牛同埋有個牛郎嘅。咁啊，就睇牛前牛後咧，就知道幾時開耕。2026年個立春咧，元旦即係元初一咧係早立春，立春係早元旦13日，所以個芒神咧即係個牛郎咧就企喺牛前邊。咁睇真啲啦，因為三合火局呢個術數嚟講嘅咧，就所以專氣在午，嗰個牛郎咧係少年。另外嗰個牛頭咧應該係個口開嘅，但係而家啲通勝咧年年個口咧都係合埋㗎啦。咁個牛尾咧，如果陽年咧就向左撇，陰年咧就向右撇嘅。嗱，我哋睇睇咯喎，年初一就係壬戌，咁然後咧即係代表咗好多嘢，有28個星宿，即係睇天文嘅。另外咧就有建除12辰。咩叫做建除12辰咧？古人就係擇吉嘅啦。咁嗱，建除滿平定執，破危成收開閉。咁到底係代表乜嘢嘢咧？建日即係萬物就開始，而建基創業，辦新事，忌動土。中國天文學咧有個建星，亦都係代表咧祈壽、乾卦。所謂咧乾咧，其實就代表建。除日就係除舊而打掃，然後咧去醫療、除服、出行、取甲、迎新就送舊、忌出財。滿日就係迎滿豐收，而開市立約、做倉做農慶祝，但係唔可以動土或者財布，即係剪布。亦都種菜要掘地就唔好啦。平日就係平穩如常，不吉不凶嘅。而行船修補，平平穩穩。治病除災，行嫁修路建基，梗係事事正正啦。定日咧就安穩平定，不宜咧嗰個動搖經商出行，但係咧係可以咧訂婚上任安床，
即係話要 planning 策劃一切。執日就係執拿掌管權衡，即係當權 authority 變咗咧而捉賊。另外咧做葬取嫁、忌搬家、忌動土同埋咧忌遠行。破日係破話咧，諸事就不宜啦，忌婚嫁、忌開張。宜咧求醫針灸、拆屋穿牆係啱嘅，因為佢破日，亦都可以破賊。危日咧就危險啦，忌高危啲嘢，即係 risk management。激烈嘅活動都唔好，登高旅險、行船，係唔好搞啦。成日就係成果，吉日娶嫁生子、求名逐利，同埋咧主先難後易嘅，但係終有和合。收日就係收穫、立倉、立財、取嫁、求職、收買田地等等，追債都好嘅。開日就係開啓、創建、結婚、開業，萬事都吉嘅。但係忌咧安葬、破土同埋咧填獵伐木、送喪。閉日就係關閉固守，而咧埋葬、結尾、裝修、忌上任經商、求醫、入宅造屋。咁大致上見除12神，即係其實代表 a cyclical nature of humanity， 係人事上一定有得失成敗，所以咧就有破有危，有成有收，有開有閉，即係等於一個大成住敗空嘅長遠嘅睇法。丙午年就係100入中，壬午戌三合火局，咁咧所以就不利北方，大利東西。一般嚟講，因為午沖子係歲破，咁如果睇咧邊幾個山頭唔啱咧，就大家南北兩個方法咧方向都要小心啦。太歲紀年，中國傳統咧就有日月同埋五星。嗱，咁咧第一個神星 Mercury 就最近嘅太陽嘅，跟住咧熒惑，即係而家叫金星，古時叫太白長光，跟住離開地球遠啲嘅咧就熒惑，就火星。另外就有歲星，而家叫木星，震星就係而家嘅土星。咁地球咧就係第3位嘅。嗱，點解係歲星紀年咧？因為個歲星即係而家個木星咧，每11.8年環繞太陽一次，所以古人啊就睇到每年個歲星大概要過28度方位，佢就知道咧12年後咧佢先翻去個崗位，所以每年佢睇下夜晚黑個歲星響邊，佢就知道咧嗰個每年個變咗唔同噶啦。呢個叫做歲陽。傳統嚟講，歲星係尊貴嘅，所以咧不宜向就宜背，因為有靠山。既然個天空嗰處咧有歲星，地上咧陰陽咧配合，又有個歲陰係睇唔到，但係個歲陰咧就要順行嘅。咁啊，地支就向東向西轉，即係順時鐘方向轉，每年30度。地上嘅太歲咧就宜坐不宜向，但係而家嚟講咧，地上太歲咧就宜靜不宜動，所以你坐佢都唔啱，你向佢都唔啱，咁世界個變咗㗎啦，標準。嗱，12地支睇睇咯喎，壬午戌三合火局，咁我哋睇睇，午馬就同咧壬午戌同狗同埋虎咧係合。就沖子個老鼠，所以咧一般嚟講，今年屬馬嗰啲人值太歲，咁咧術數家就勸我哋咧可以帶老虎或者配隻狗或者配隻羊。屬鼠嘅咧沖太歲就應該配隻老虎或者配隻狗，牛咧就可以配虎同埋狗，
兔、豬、猴咧都係大概配老虎同狗就冇乜蝕底噶啦。咁點解要咁多嘢咧？12個人就有6個人都要佩戴，咁我哋術數家先會唔會捱肚餓？嗱，如果係另外咧，有啲人就要拜祭太歲，整個太歲符。咁呢個咧，因為時間關係，我哋可以慢慢再研究。大致上可以請一個太歲符貼響屋企光猛嘅地方，咁就逢凶化吉。咁當然呢個亦都係咧茶餘飯後大家傾下閒偈嘅啫。希望大家唔好執着迷信。咁多謝，好多謝 Rudy， 咁我哋下一 part 再傾過啦。多謝你。Hello， 大家好，我係文井啊。咁咧喺呢幾年咧，我哋成日都會接觸到一啲環保手工製作嘅番梘啊，或者蠟燭啊，咁好流行。但係咧，我哋要揾啱專家問下。咁啊，所以我身邊咧就有 Kelly 同埋 Brenda 喺度啦。Hello， 你哋好。Hello， 你好。咁啊，不如咧由你去現身說法，講下其實而家興嘅嘢係點樣可以幫到個世界啊，或者幫到用嘅人咁樣咧？ OK， 咁其實咧成件事嘅開始就係因為我哋本身都係做一啲即係小朋友啲輔導班㗎啦。咁我哋會成日接觸好多小朋友同埋啲家長。咁通常個 feedback 咧好多時就話啊啲小朋友啲皮膚唔好啊，啊坊間買嗰啲番梘咧洗完又會好乾啊剩啊嚇。咁啊其實好多家長甚至乎我哋自己咧都會喺坊間度買啲出邊嗰啲人造番梘，但係發現個效果都唔係咁理想。咁就覺得有咁嘅需求，咁我哋就喺5、6年前開始咧，就自己開始，不如我哋自己試下做啦。因為我就算出邊買，我都唔擔保一定係純天然。咁如果自己做嘅就一定100% 冇問題咯。嚇，咁我哋主要嘅成分其實都係用 shea butter， 我諗可能好多人都會知道或者好熟悉 shea butter 嗰個功效啦。咁主要佢係可以幫到皮膚嘅保濕功能啦。咁而且佢亦都有天然嘅維他命 A、維他命 E。咁同埋佢個抗氧化嗰個功能咧，咁就令到尤其是係敏感體質嘅皮膚咧，做到一個好好嘅修復嗰個效果咯。係啦。溫哥華嘅大部分嘅感覺就話講到乾燥啊，係啊，乾燥啦，係。所以唔一定係有特別情況嘅人都可以用。係啦，尤其是而家冬天啦，皮膚比較乾燥，咁如果用咗我哋人手做嘅人工鹼嘅話咧，即係天然鹼咧，就會即係嗰個效用會好好咯，好顯著咯，會保濕咯。可唔可以逐樣同我哋介紹下係有啲咩特色啊 ？OK， 咁其實呢啲就係我哋用乳木果，即係其實 shea butter 做嘅人工鹼啦。咁我哋就會有唔同嘅顏色。咁俾大家揀。咁中間咧，我哋都可以有係兩個一盒包裝嘅，或者係單一包裝嘅，俾大家去揀咯。係啦。OK， 我見到咧前邊呢個有一個罌仔，呢個係咩乾坤喺入邊咧？其實咧可以俾大家睇一睇嘅。係啦，咁咧呢個咧其實係另一種產品啦。咁我哋就係用咗天然嘅大豆蠟咧去做一個蠟燭嘅。咁點解我哋要用天然大豆蠟咧？咁因為平時坊間嘅蠟燭咧，你燃燒嘅時候佢熔點會高啲啦，咁變咗會好多黑煙噴出嚟。咁黑煙入邊亦其實就有好多有害物質嘅。就算係可能你落個香料落去，嗰啲香料即係香精本身都可能有化學物質，咁咪一路揮發成間屋都會有啲有害物質咯。咁所以我哋對呢一方面咧，亦都係即係希望即係保持我哋一半嘅宗旨啦。即係我哋嘅產品希望係100% 天然嘅。咁我哋用翻天然嘅大豆蠟去加我哋一啲天然嘅香料，去令到佢做咗我哋有2款啦，即係我哋嘅大豆蠟玫瑰蠟燭。咁佢嘅燃點低。亦都冇乜濃煙會整出嚟，咁所以佢個有害物質亦都比較少啲咯。同埋佢因為用咗大豆蠟，佢嘅特性就係咧，佢可以嗰個燃燒時間咧係比一般蠟燭係長好多嘅。係啦，咁亦都可以即係有小朋友有動物喺屋企都唔怕，可以成日點住個蠟燭咯。咁點咗呢個蠟燭嗰個功能係啲乜嘢咧？即係舒緩啦。個功能咧，蠟燭本身亦都可以剷除負能量嘅。OK。咁如果再加埋啲天然香料咧，令到你個家居好芬芳，係啦。
咁今次咧好開心係聽到你同我哋分享之餘咧，都知道你一路都好支持智行嘅喎，可唔可以又亦講下你對智行嘅支持有幾深咧？嚇，咁啊當然係對智行嘅支持梗係好深啦。咁因為一路以嚟睇到佢哋即係都幫好多山區嘅愛滋孤兒，咁覺得呢樣嘢係非常之有意義嘅。咁因為我哋本身就係話能夠出到一分力幫得咪幫咯嚇，咁即係話我哋都可以將啲愛帶翻俾全世界，冇乜所謂。我哋話唔都係做，不如幫下小朋友或者幫下世界，即係我哋都好樂意嘅。明白。咁大家想親身同阿 Kelly 同阿 Brenda 傾下偈，又或者咧去親身帶呢啲咁好嘅產品翻屋企咧，記得就係喺我哋呢個年宵攤位2樓嘅50號攤檔咧，就會見到佢哋噶啦。到時等住大家嚟啦。好，咁啊，多謝晒兩位，thank you，thank you。嗱，好快就到農曆新年啦 ，Rudy。咁點樣觀象迎新歲咧？可唔可以介紹下咧？好，呢個就係中國傳統嘅天文學。觀象就係觀星象，唔係睇大象。然後咧，授時咧即係睇嗰個曆法。咁啊，我哋就睇到啦。華夏嘅曆法咧係根據自然嘅現象頒布農耕作業耕田。睇月光知道個盈虧，就可以睇下日夜，睇個日出日入嘅方位就可以知道四季春夏秋冬。嗰個竹竿嘅長度，個竹影嘅長度咧就可以釐定4分4字。然後咧睇嗰個角度咧就知道幾點鐘時辰。所以啊，中國嘅曆法係太陰太陽合璧嘅曆法，係 Luni-Solar Calendar。就唔係淨係陰曆或者陽曆咁簡單。古人對自然現象就覺得咧，天有10個太陽，所以每第10日個季日咧，商朝啲人咧就會拜天嘅。咁我哋睇下咯喎，《山海經》有講，羲和生10日10個太陽，9個響下邊，1個咧就響樹枝上邊照住個大地。三星堆個神木咧就證實咗呢個古時嘅傳說啦。所以分開3層，每一層有3隻金烏，然後咧有一隻喺上邊。咁啊，論衡王充就講啦，根據爻時咧10日並出，萬物就招孤，所以咧爻就射咗9個太陽，剩翻1個。另外古人咧對嗰個12月相，即係月光咧，反而咧晚晚都唔同嘅喎。咁就分開初一啦、上元、中元同埋下元。咁原來我哋睇真啲，初一、初二咧就睇唔到啦。初三、初四咧峨眉月，初七、初八咧就半月啦。咁跟住15咧就係圓啦。跟住然後咧19、20慢慢咧就虧。咁一個月咧就有12個月相嘅月光唔同。嗰個中華嘅曆法俗稱舊曆，就包括咧夜晚黑就睇月光，就有12個地支，一年有12個月。睇日頭咧就係曆日，天有10日，就10個天干。立表定嗰個日影好緊要嘅，係測節令定中氣24節氣。所以夜晚黑就睇月光，日頭就睇太陽，咁就知道咧月數嘅盈虧，同埋咧算歲月，度日影就知道嗰啲節氣天氣嘅變化。所以陰陽合璧嘅曆法 Luni-Solar Calendar。響周公有個測影台，呢個響邊咧就響河南登封縣苯城，響少林寺以南大概30公里度。咁嗱，呢個觀星台嚟講好重要嘅。冬至日影就好長，到咗大寒咧，日影開始短啦，即係太陽回歸去北半球。好似雨水，即係咧2月嗰陣時咧，已經係日頭越嚟越長噶啦。春分就變咗咧，日夜都一樣咁長。然後谷雨，跟住小滿。日頭越嚟越高，響北半球，到咗夏至咧，日頭就去到天頂啦。夏至之後咧，太陽就開始西沉南沉啦，咁就大暑。跟住大暑之後咧就處暑，處暑之後咧
睇個日影咧就知道秋分，即係日夜一樣咁長。咁跟住就有霜降，另外小雪之後咧就冬至，就係夜長日短。咁嗱，呢個最睇咧就係12個地支12個月，就配咗正月立、春立、夏立、秋立、冬。呢個就係睇嗰個太陽嘅高度。跟住每個月嘅中氣咧就分開春分、秋分、夏至、冬至。咁啊，所以中國嘅曆法咧其實好準，大概每15日度咧就有一個節一個氣嘅變化。嗱，睇鐘咯喎，咁古時咧就睇個日計。咁嗱，北京古天文台就睇到啦，古時一個時辰咧就等於而家嘅2個鐘頭，初就係第1個鐘頭，至正咧就第2個鐘頭。咁午時3刻係代表乜嘢咧？第1、第2、第3、第4，即係一個時辰咧等於而家2個鐘頭。第3刻咧就係正午12點。咁我影呢幅相嗰陣時咧，就係微正，係下午1點10分。係咁，我哋知道咧係太陽同埋太陰個曆法。好，唔該晒 Rudy。咁咧就係無論你今年嘅運程係點樣樣咧，我都好希望大家以開心正面咁嘅心情去迎接生命中嘅每一天，永遠相信美好嘅事情咧即將發生。希望大家一年好過一年，多謝大家。好啦，喺最後呢個部分咧，更加要再提醒大家啦。我哋今日呢個節目完咧，大家都可以開始咧去 GHanCanada.org 度訂購我頭先提過嘅產品啦。更加重要咧就係喺2月6號至到17號咧，喺 Aberdeen 時代坊嘅咧2樓嘅 Booth 50號就會揾到我哋智行基金會嘅攤位，用 Apple 嘅啦。冇錯啦，智行基金會嘅籌款嘅路咧係非常之困難，希望大家喺呢個新春嘅期間多啲做善事，快啲上去加拿大智行基金會嘅官網去捐贈。只要喺銀幕呢度咧，你 scan 呢個智行基金會嘅 QR code 咧，就可以直接上去加拿大智行基金會嘅官網去捐贈。20蚊以上咧，我哋就可以自動出到呢個嘅退稅收據。喺節目嘅完結之前咧，大家睇一睇我早一輪喺雲南拍攝嘅視頻。咁啊，多謝大家啦，多謝Herman啦，又多謝所有嘅義工啦。咁喺新年嚟臨之前咧，我同大家拜個早年啦，祝大家馬年行好運，馬到功成，恭喜恭喜！4月初嘅雲南天氣和暖。加拿大智行基金會一行義工帶住加國華人嘅愛心，前往雲南偏遠、海拔高嘅芒市、普洱等地方，去探訪智行基金會資助嘅愛滋遺孤同埋困境嘅學生。呢班大山嘅孩子與世隔絕，家庭貧困，而且因地勢險峻，耕地只能夠種粟米同薯仔，生存條件嚴峻。有幸得到智行嘅資助，走出大山去接受高等教育，以知識去改變自己嘅命運。同時通過智行夏令營活動，令大山困境學生可以睇到外面嘅世界，喺佢哋小小嘅心靈種下努力奮鬥嘅種子。服務西南地區嘅智行前線員工，走訪喺大山中探望智行資助嘅學生，好多時候都係徒步、攀山涉水，一行就要行好幾個鐘頭去家訪，一日可能只可以定探訪一個家庭。身心深感疲憊，但係堅持深入最需要幫助嘅家庭。截至2024年，智行喺雲南累計資助3000名學生，包括中小學、高中技校同大學生。累計資助嘅雲南大學生近600人，其中已經畢業參加工作嘅大學生接近400人，在讀大學生近200人。曾經因為家庭困境輟學嘅小明，父母都係1級殘疾人士，喺智行資助下完成大學，如今成為中學嘅一位老師。佢話因為有智行基金會讓佢睇到山外嘅世界，每一份愛心都能夠點亮一個孩子嘅未來。加拿大智行基金會義工喺呢次行程中深感安慰嘅係，好多好似小明一樣走出大山嘅大學畢業生，佢哋已經係大學講師、土木工程師、電視台、電台主持、
AI 人員同埋機械工程師等等，佢哋以最優秀嘅成績去回報各位捐贈者長期嘅支持。今日呢啲大學畢業生喺社會上貢獻國家，但係大山深處仍然有無數孩子等待希望。智行基金會呼籲社會各界伸出援手，無論係資金捐助、志願服務定係轉發傳遞，你嘅每一分支持都將幫助我哋更快、更廣咁樣覆蓋西南偏遠山區，為更多孩子改變命運嘅路而努力。感恩同行。